Hello，我哋嚟到 Day One 啦，因為琴晚咧都係落機，跟住去咗心齋橋行啫。咁我哋瞓到好晏啦，而家咧就準備去天王寺嗰邊啦。咁我想去動物園度行下啦。咁跟住嗰邊仲有啲廟同埋有其他景點嘅，咁一陣間再拍俾大家睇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天王寺動物園啦，唔使擔心嘅，佢咧有嗰啲路牌指示，唔使 Google Map 都行到過嚟㗎，呢個我老哥講㗎。頭先好似冇撳到，而家入去買飛先。喂，小童200英喎，我買專登小童揀星期日嚟㗎，因為有好多 family 咧。好多小朋友將一齊嚟，咁我就會覺得特別多人，特別開心噶啦！小心啊，個小朋友喺你隔離啊！你睇下，有啦，佢留你空。好啦，今朝咧就搽咗防曬啦，而家去買飛先，拜拜。咁我哋就買咗飛啦，而家可以入去行下啦。動物系列嘅手信啦，但係其實好多咧都唔係官方出嘅，咁所以咧就自己去揾啲覺得抵玩又得意嘅嘢啦。要金影嘅，例如呢啲啦。咁頭先咧 Pokemon Go 咧就話呢度有扭拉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嚟咗呢一個樹熊館度睇樹熊，兼夾埋捉埋我隻扭拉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其實都好睇到我隻扭拉。咩咧？點都得。咁我哋啱啱咧喺呢個夜行性動物園，因為入面就好暗同埋好多人好興奮好嘈啊，好多細路仔，咁所以咧就比較就費事話繼續拍片啦。咁你影嗰啲相，到時就剪翻嚟俾大家睇。咁你會見到我哋呢度其實都望到通天閣嘅。咁陣間其實我哋即係我哋啱啱12點幾先起身啦，咁你見到我哋行到2、3點啊，其實成個公園都行得七七八八，其實幾得意嘅，值得嚟下嘅。只不過有時候你睇翻都即係打理得算係好好㗎啦，但係有啲嘢就即係個動物比較慘咯。咁啊，所有動物園都係咁㗎啦。咁但係就值得嚟睇一睇嘅，即係你可以話叫增廣下見聞咯。對於我呢啲都市人嘅時候，可以望下一啲咁嘅動物，其實都幾好。咁啊〜去到我哋而家就行埋下一個場，咁啊晏少少，我哋就可以直接，就算你唔 Google 咩，沿住嗰碌塔咧，都可以行到通天閣㗎啦。不禁要拍翻呢一幕俾翻大家睇。啱啱咧呢班細路咧見到呢個白痴姐姐喺度玩完之後咧，睇下成班細路衝晒。
實咧，我哋啱啱喺地鐵站出完嚟之後咧，其實就隔離就係動物園前嚟。咁我哋對正動物園電話咧出翻嚟，我攞個油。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呢度有隻好大嘅蟹啊！呢度其實已經係通天閣附近。咁我哋沿住直行咧，就已經係喺度刮嘢食㗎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唔理你咁多啊，有咩食咗先？章魚燒我哋大愛，呢間必吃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油啊！因為我哋呢兩個咧都係章魚燒迷嚟，你哋見到一定要食。好油啊！但係佢話好油，咁所以我哋繼續行夠食。我哋喺呢一個位置過嚟，對面係動物園啊。轉咗過嚟之後咧，喺呢度轉入，咁你見到已經通天閣，咁即係沿住行過去就係㗎啦。你到時候想上去就去啦。咁但係另外其他嗰4邊咧，呢一啲咧都係可以行嘅，咁啊睇下你自己想唔想行啊，都幾得意。咁我二話不說就將魚燒去食咗先，咁啊陣間再拍俾大家睇。終於啊到腳底啊，嚟望下。見到就係咁啊！我哋而家繼續行。咁我哋咧就冇上到去通天塔度。咁啊，因為見到上面好似冇咩嘢，我係就想行嘅。咁但係你想上去睇風景咧，其實都值得上去。咁但係我哋之後喺嗰度兜咗個圈之後咧，就直接行咗過去呢度 Kilsmore 啦。因為就放我哋陣間咧去揾到最終嘅目的地，就係海賊王專門店。步行過嚟 Kilsmore 咧就係喺呢度，喺呢度，睇下我哋就係為咗呢一個海賊王店而嚟。咁其實呢度周圍都好多嘢行嘅商場，即係都係你當行 Times Square 啊、希慎啊、Sogo啊，其實差唔多買衫買褲嗰啲。咁但係有啲活動嘅，即係我都玩咗啲活動啊，玩呢啲。咁就喺今晚就食飯同你講下，我做咗話啲咩嘅。咁主要就係行啲 One Piece 啊。咁入面就係買翻周邊啊，咁其實其他分佈有。咁咧，因為我哋行咗成日太攰咧，就嚟咗香港之前西洋菜南街執咗嗰間 Krispy Kreme 度食冬甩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嗌咗3個冬甩，再加2杯嘢，88蚊。而家就食緊呢一個焦糖燉蛋加吉士味。因為咬落好似就冇咗咁啊！佢個皮好似糖咗啊！嗰陣鹽嘢唔係好啱，但係都幾好食。所以我就係話唔使買3個咯，但係你話要食3個。好似好唔連氣咁，我哋開佢呢個商場入去咗第2個商場咧，即係其實我哋喺 Kilsmore 嗰度行大概，即係如果你中意買衫、中意處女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行3-4個鐘都冇問題。咁我哋而家啱啱行完 Kilsmore 嗰個海賊王啊，兜咗個圈啊，玩下啲垃圾嘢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大致上冇乜嘢行，即係當然如果你中意 shopping 有嘢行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似我咁。
畫就係冇㗎啦。咁但係我哋就去咗 AVC Mark 度買鞋，即係老實講嚟得日本嘅其中一個一定要去買鞋，就係因為真係一定絕對無論你買咩鞋都一定有平，無論平多定少度啦，有時候真係可以差成600蚊以上都有嘅有啲鞋。咁跟住我哋就因為實在冇乜嘢行啦，咁我哋因為譬如歎完杯咖啡食宵夜，咁啊去咗行過咗嚟呢邊近鐵日本橋，係啊，近鐵日本橋。咁啊我哋喺御堂筋線咧最容易打翻轉頭，咁啊去到動物園前線，咁啊之後喺呢個站咧就已經可以直接行2個步咧，就已經可以經過呢啲。經過界根線，咁我哋要喺界根線搭2個站咁就到㗎啦。咁呢度有咩特別咧？就係呢度主要佢先幫你食嘅，地下街啊之類。最緊要就係你出翻水面咧，即係地下街出翻水面咧，上面係會有好多嘅動漫啊、卡通啊嗰啲之類。咁我哋而家過嚟就開始刮嘢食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出咗嚟地面，咁啊見到呢個雙合橋根。咁其實你最尾食完住呢度行咧，都有好多嘢俾你揀嘢食㗎，見唔見啊？係啊，好多真係都食嘢，即係有少少俾我感覺好似台北咯，但係so far 我覺得幾好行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繼續去刮嘢食。我哋啱啱嚟到呢一間咧，叫做 Little Osaka。咁啊，基本上咧佢話呢度嘅嘢真係平過心齋橋嘅，即係平過大阪城。咁基本上都係賣手信啦。你見到好多垃圾盒啊，我都有啊。即係呢啲咧零食，即係全部一箱箱咁樣。你話算唔算齊全都 OK 嘅，即係如果你想買手信，但係唔想咁貴咧，其實呢度你見好多。可以自己改執，所以都話近鐵日本橋近期都多咗好多香港人嚟啦。咁其實真係幾好行嘅。咁但係獨嘅地方咧，即係譬如你買模型啊、玩具啊、漫畫啊嗰啲地方，咁啊比較窿罅啲咯。但係其實已經算係大阪嘅出入邊嚟㗎啦。咁所以你都可以去嚟呢度去揾一揾。咁啊自己上網揾啲攻略咧，都好好行嘅。咁啊另外咧，我哋仲會。之後會再去梅田，咁梅田就直提嘅，可以話係另一個秋葉原啦。咁但係你話我哋暫時喺度揀咧，咁你揀我想要嘅手信，因為我哋唔係好想買嘢食做手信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買啲嘢食啊，或者買啲得意嘢咁樣咧，以價格嚟講，呢度係比較平嘅。咁我哋沿住啱啱喺度頓窟，即係近鐵日本橋嗰邊行過嚟咧。其實你已經見到我哋行下已經行咗過嚟呢度心齋橋根㗎啦。其實你睇下順住去，但係呢度落翻出去咧，全部都係哇！我喺新天溫銅鑼灣嗰間咁大間，鬼死咁大間Starbucks，呢邊鬼死咁大嘅場，即係你中意行嘅話咧，即係專登過日本行翻呢啲，咁你當然會覺得好享受嘅。但係對我啊，真係爭啲啦。咁啊，但係你話呢度多乜人都可以行嘅，但係揾我自己想行嘅嘢就要啲時間。咁我而家就去到洞窟道嗱呢邊，喺心齋橋根嗰對馬路過咗嚟咧，你見到呢個度就係到洞窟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度刮嘢食同埋買嘢啦。你見到我哋而家經過呢邊咧，兜翻出嚟咧，呢度就係心齋橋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再前啲有好多人排隊喺度坐個遊船河嘅。咁大家你有買咁嘅周遊券啊，提早去咧，咁就可以去坐船。咁但因為實在真係都排幾耐，你要預定時間攞定飛，咁之後就會好啲咯。不如落去行。係啊，而家咁我哋就會再落去行下，順便食下掃街咁樣咯。咁你哋都如果你哋想嘅話咧，就我都會建議你哋去坐船嘅，即係值得一坐嘅。阿沙士真係生意又冇咁犀利。沙士。
沙喜，阿沙喜，阿沙喜，咪去咗呢個咩啦？我哋尋日咪去咗嗰個叫做乜鬼嘢？係啊，咁嗰度咪呢一度嚟嘅。呢一間串燒咧，一定要嚟食。個老闆咧超好人，咁啊，我哋嗌咗都係2個豚肉串，1個三文魚串。即係個三文魚串係食完之後咧，包你超級無味。佢都係喺呢條河咁樣嘅沿住咧，心齋橋呢條河。呢度可以試坐呢個位，係見到個人啊，個人喺呢個位置落嚟，落咗嚟咧行過嚟呢一邊，喺呢一邊你就會見到呢個啦。絕對值得嚟呢度試一試，真係好好食。三文魚。不過有啲時間就會好多人，咁就建議你唔好話係咁逼啊，可以見冇乜人嘅時候就過嚟試。而家9點幾咁，佢應該開到10點11點，你可以食完飯啊，想掃下街啊，行下街再食。其實就咁樣坐喺度咧，望喺呢個河，真係好寫意，啲陰涼風陣陣。我睇過陰風陣陣。冇人揸嘅船仲咪陰風陣陣，你望下。真係好舒服喺度。Hello，而家係12點，我哋準備